好嘛？好啦，即係呢個題目咧，其實個答案其實好似好簡單咁嘅，因為有時我哋會好簡單去諗呢個問題嘅。答案就係可以同埋唔可以啦嘛，係嘛？咁如果我答咗你，我唔可以食呢個鴨血，跟住係咪就完咗啦？下一個問題係咩啊？係啦，點解啊？點解我唔食呢個鴨血啊？冇諗過，過咗期啊！知唔知啦？2024年啊，2月8號㗎，而家係2025年4月13號啊，過咗1年期啊，好食唔食啊？啊？都聽唔到？未有？冇聲。咪喇叭冇聲？因為大家坐前啲，因為好多嘢食緊而家。有聲我聽。係咯，係有聲，不過後面係冇聲。呢度係冇開啊。嗱，所以題目咧有陣時好得意嘅，即係雖然俾咗個答案，但係其實某程度都要問即係簡單嚟講，每一個答案你都要深度尋索噶嘛。所以係要思考嘅，要諗一諗嘅，究竟發生咩事咧咁啊？有陣時好得意啊，有時好多時候係好喂，係好啫，係個咪咁樣。好，大家唱衰唔係唱衰視覺，唱衰個咪得㗎，呢個牌子啦。好簡單嚟講咧，其實如果你去揾一啲嘅資料嘅話咧，其實好得意嘅，即係同一個問題咧，其實你有啲唔同嘅弟兄姊妹、唔同嘅教派或者唔同嘅學習當中裏邊咧，都會有唔同嘅答案。咁不過兩個答案嘅啫，即係一係就可以，一就係唔可以。不過可以唔可以，其實都要問原因嘅，明唔明啊？特別係一啲嘅聖經裏邊嘅，就算律例誡命典章都好啦，神嘅吩咐都好啦，其實背後都有原因嘅喎。唔會無端白事就俾一個誡命你，咁但係冇原因㗎，中意㗎咋，咁會唔會㗎？唔會嘅喎，即係話其實某一程度裏邊，就算舊約都好啦，有啲嘅律例誡命典章都係有原因嘅，係咪啊？所以好得意啊！你吃呢個問題嘅時候，我知道嘅有啲嘅地方裏邊咧，譬如天主教、東正教一定㗎啦，佢哋係唔可以，好簡單嘅啫，係嘛？咁耶和華見證人會就更加極端啦，就係輸血都唔可以，係嘛？吃都唔得咯，輸入佢得唔得啊？我梗係唔得啦，係咪？呢個就係即係佢哋嗰個嘅理由嚟嘅。不過呢個理由有時都得意嘅，因為聖經話唔可以，咁大家就唔問問題啦嘛。會嘅喎，有時你知道話係自己唔想啫噃，咁咪攞聖經做例子咯，係嘛？聖經有講啊嘛，不可殺人咁可唔可以打仗啊？好，我唔想打就用呢段聖經話唔去打咯，所以一啲呢個即係喺以色列地打翻正統教嗰啲咧，個頂帽嗰扎咧我話我唔去打仗㗎，你唔好招我做兵啊！我不可殺人㗎。咁聖經冇講唔可以殺人啊？可以幾時啊？打仗嘅時候，申命記講咗㗎啦。申命記第5章係講十誡，然之後咧就解釋十誡，每一條誡命都講咩叫不可殺人，係嘛？個法官判你死刑，佢咪殺人你係應該俾石頭掟死嘅，咁我係咪要俾石頭掟你啊？咁掟死你嗰個係咪殺人啊？殺反嗰單咧，係咪殺人啊？申命記話唔係噃，知唔知啊？要佢打仗㗎，幫我打最少先嘛，要先同佢講喎。如果佢肯投降，就收手；唔肯投降，就開戰，就打仗㗎啦。所以有啲嘢唔係即係答 A 同 B 就要注意後邊嘅原因。所以簡單嚟講，呢個亦都係佢個情況。當然啦，佢會講嘅，即係佢有嗰個原因嘅，就係因為摩西律法教導嘅啫。即係摩西律法係講猶太人，同我哋冇乜關係嘅，係嘛？
係仲有喺挪亞嘅時候咧，其實呢個已經有個命令嚟嘅噃，即係話咧係摩西頒布律法之後，至有呢個命令喺利未記嗰度下邊，係咪？所以佢就會覺得其實挪亞嘅命令咧係一個普世嘅命令嚟嘅，得唔得？不過咧，耶路撒冷大會咧都有個決定喺度嘅，因為簡單嚟，耶路撒冷大會有個決定咁當然亦都有一啲嘅教派都會覺得呢個命令其實我哋係唔守嘅不過佢冇乜原因嘅。有時我問過有啲問過呢啲即係弟兄姊妹們，佢都係唔守嘅呢啲舊約嘅嘢嚟嘅啫咁佢又冇問原因嘅。係啊，其實都係有個特別嘅原因嘅。有原因就係不過佢有時嘅原因就係有時都幾牽強嘅。佢就話其實耶路撒冷大會裏邊有個決定噶嘛，係咪？即係話成個舊約係你當嗰啲係舊約嘅誡命，你可以唔守，但係新約都有講嘛，就喺耶路撒冷大會所以今日真係我哋下半部分都比較多啲嘅時間喺耶路撒冷大會嗰個嘅即係決定嘅當中嘅裏邊，因為嗰段經文都幾複雜不過大家聽完前半段，後半段有啲智慧都應該聽得明嘅增加大家嘅智慧呢個就係嗰個嘅即係情況一般而家嘅講法仲得意嘅，個耶路撒冷大會係有決定嘅，不過似乎耶路撒冷大會呢個決定咧，日後係再冇講過噶啦。即係保羅書信其他書信都冇講，特別保羅書信好似話凡物都食得噶嘛，乜都食得有咩唔食得咧求主潔淨就得噶啦。咁呢個就係即係佢哋嗰個即係理解嚟嘅即係話耶路撒冷大會係好決定，不過日後咧其實咧喺保羅嘅教導裏邊冇，喺日後都好似再冇提啦。咁所以會唔會係其實早期嘅即係使徒都即係使徒真係即係屈服於耶路撒冷教會嘅啫其實咧其實唔係好中肯嘅去到後期咧就已經冇咗啦。呢個就係一般我哋聽到佢哋嘅一啲嘅即係理解，不過呢個理解錯嘅，一陣間你去到尾你就明㗎啦其實唔係冇嘅有嘅我要你都明白耶路撒冷大會嘅決定係乜嘢，然之後後邊嘅理解咧你就會即係容易明白嘅，明白好啦，我哋先嚟做一個嘅熱身先。我哋問一個其實仲有一個好簡單嘅問題，其實咩叫吃血其實好得意嘅血唔係攞嚟吃噶嘛，諗本來話喝噶嘛，係嘛？這是我啲血，立約嘅血，你哋飲即係你今朝早你有冇諗過你飲過係血嚟㗎？有啲弟兄姊妹真係有諗過㗎，所以真係深思熟慮至去用呢個杯㗎嘛，係咪血係喝㗎嘛，就係吃你要記得吃血呢個舉動咧，其實係我哋中國人至開始有嘅噃你知道喺西方裏邊會唔會即係當血係食品㗎？會唔會係有啲地方有㗎所以我就因為呢個問題，我真係問傑斯，佢幫我炒晒全世界邊個地方有食血嘅文化嘅咧？咁佢俾咗個 list 我，有個答案我咁所以係要深度尋索嘅，即係借一借因為時間比較趕冇辦法自己去抄啦，不如揾個幫手啦咁不過咧，其實你知唔知咩叫食血聖經裏邊講嘅呢個地方裏邊咧係第一次出現吃血呢個問題嘅地方，就係挪亞之後即係挪亞之前大家都唔食肉噶嘛，係咪？大家食素噶嘛，即係梗係食菜食蔬菜噶嘛，所以最初嘅時候係食蔬菜嘅所以啲蔬菜，所以我哋大家記得啲蔬菜都食緊肉唔係人食嘅，係蔬菜食嘅，蔬菜食緊肉咁但係咧去到後期嘅時候，佢就話俾你聽，佢話咧佢將動物活着嘅動物咧都可以食嘛，即係簡單嚟講咧，原來係挪亞之後我哋開始食肉。不過咧有一個嘅規矩，當你食肉嘅時候要點係肉帶着血，
得唔得？重點係啲肉，唔係個血，得唔得？即係話你食嗰嚿肉，嗰嚿肉唔可以有血喺上邊，明唔明？所以挪亞嘅禁令唔係即係好似我哋今日講嘅，因為其實講真，我哋咁嘅食即係鴨血啊，中國人食嗰啲豬紅，點解叫豬紅啊？豬血嗱，呢個就係中國人嘅避諱嚟啊！即係其實覺得即係食豬血都係有啲好核突嘅，所以你會叫豬血粥、豬紅粥好啲，雞血粥、雞紅粥，呢個避諱嚟㗎嘛，係咪？台灣人真係公正啊，鴨血係嘛？係咪咁嘅血就血咯咁仲一塊塊俾你食添嘅，一盒盒俾你食嘅咁。呢個就係即係當時嘅現象。不過你知道其實古代世界嘅時候，佢哋所要處理嘅一個吃血嘅問題就係喺肉裏邊帶着血，要處理嗰嚿所以唔係即係食豬紅粥嗰扎咁嘅嘢啊！你明唔明啊？其實佢所處理嘅係帶着血嘅一啲嘅食物，所以咁重要嘅經文咁當然要睇一睇啦，係咪？除咗即係和合本舊版，我哋睇下和合本修訂版都係嘅。着重嘅係生命裏邊嘅肉，生命裏邊嘅肉就是帶血的肉。唔食牛扒梗係唔得啦！一陣間你就知。呢個得唔得？嗱，呢個就係我個女間餐廳嘅出品嚟㗎。不過唔知關唔關事，因為細個其實有睇過啲嘢咧，就係話人斷一氣之後咧，B 體係唔會流血出嚟嘅，但係如果佢受傷嘅話，就會啲血就會繼續運行，會流出嚟咯。因為而家一有處理呢個問題嘅，即係如果兩個就係究竟我哋而家食緊嘅肉類咧係合唔合？其實成個山大會嘅決定咧有兩個嘅，血，仲有個咩勒死嘅牲畜。我可以話俾大家聽，而家就係一手食嘅任何肉都唔合格嘅，一定唔係即係一定係勒死嘅，就唔係放血死嘅，即係你放唔到佢跑啲血嘅，呢個第一，而家我哋都要仲要處理嘅。即係簡單嚟講，你會發覺，呢扎咁嘅嘢我問我個女㗎啦，點解呢啲咁紅嘅？佢話唔係啊，影出嚟係咁嘅啫，實際唔係咁嘅。不過唔緊要，借用住先啦，即係話咧，嚴格上嚟講，呢個就係肉帶住血，得唔得？肉帶住血咪7成嘅咁上下熟咯嗱，其實呢個嘅理解咧係好得意嘅，因為呢個係猶太人而家嘅拉比嘅理解，咁所以一陣間我哋都會問翻佢一個問題嘅，即係佢哋而家暫時嚟講咧，佢哋會見到嘅佢會將所有嘅肉類都要 well done，即係話100%煮熟就食。咁熟咗嗰啲唔係血一樣？係咯，咁即係簡單嚟講，我就同佢講就話，如果咁樣就係叫做冇血，即係話唔係帶着血嘅肉。咁我啲豬紅有乜問題啊？你明唔明我講咩啊？煮熟噶嘛，即係話我俾好燉佢咁嘛，我定咩燉佢啊？你豬血你咁你都燉佢咧，係咪？所以其實有啲問題㗎，即係佢哋嘅理解雖然即係佢哋做到今日都仲係咁理解，咁但係即係都係好多問題喺度嘅。當然啦，佢哋嘅情況裏邊就係要放晒嘅，放盡佢。得唔得咁所以就變成一個所謂即係嗰個嘅現象。所以一直以嚟咧，其實係講緊啲肉唔可以帶住血呢個就係挪亞嘅時候嗰個嘅理解嚟嘅即係嗰個現象。所以英文都係一樣㗎，74本嘅翻譯都係一樣嘅理解，就係其實重點係個肉，得唔得？血從來都唔係一種食物嚟嘅，簡單嚟講就係即係嗰個嘅現象不過當然啦，如果你翻去即係接説俾我答案啦，我嘗試抄翻啲資料俾大家啦即係呢啲血腸
得唔得？嗱，不過你知道喎，其實唔係成嚿血嚟噶嘛，係咪？佢係肉裏邊係帶着血。嗱，其實有啲似我哋嘅潤腸。佢係肝嚟，你明唔明啊？佢都唔係肉添啦，係咪？其實佢裏邊係血嚟噶，你明唔明啊？佢色係咁樣噶嘛，咁即係其實有啲似我哋嘅潤腸嗰啲咁嘅嘢。其實英國人都有㗎嚇，即係黑色呢個叫黑布丁喎，佢個名叫黑布丁，其實係血腸嚟嘅，係嘛？西班牙都有嘅嚇，呢個血腸。不過咧，其實你都知道嘅即係話其實肉類裏邊咧，佢本身嘅血嘅成分比較高，所以血本身只不過係一個調味添加嘅味道嚟嘅啫。就唔係佢主要嘅成分，就好似唔係好似我哋中國人咁樣，真係食嚿豬紅就成嚿係血佢哋係唔會咁樣食嘢嘅不過當然啦，有另外一個就係去到意大利嘅時候，大家要諗下啦即係我哋呢個朱古力醬上面加咗，你係加咗血嘅，係咪呢個血唔話俾你聽，你咪照食啦。揾啲餅鉗落去食噶嘛，咁呢個即係都有㗎即係簡單嚟講，都有唔同嘅地方裏邊咧，都係有血嘅腸嚟食嘅。不過即係我哋都明白嘅，其實呢個唔係個主流嚟嘅，呢個唔係個主流嚟嘅，呢個即係啲即係因為佢哋同好多嘅所謂嘅吉卜賽嗰啲嗰啲古嚟即係嗰啲遊牧民族咧嚟到中間嘅裏邊咧，其實係受佢哋影響，就開始慢慢咧就接受咗佢哋一啲嘅飲食習慣就唔係主流嘅情況嚟嘅。啲西方主流都唔食呢啲嘢嘅，你唔好話唔食血啦，係咪嗰啲咩豬雜牛雜肝係嘛即係佢哋大家食得好好味嗰啲佢哋都唔食噶嘛，係咪？所以即係如果佢唔賣嚟中國嘅話，佢哋抌噶啦嘛。明唔明啊？即係好多嘢其實佢都唔食嘅，所以血嗰啲嘢佢係唔會食嘅。呢個即係呢個主流裏邊，佢哋都明白佢哋係唔食嘅一個嘅東西。咁所以對猶太人嚟講，好簡單嘅啫，即係1成3成5成7成全熟。咁究竟猶太人接受乜嘢啊？咁成 well done，得唔得？即係你隻手咁軟咗咧，撳呢塊嘢去到咁硬嗰啲係嘛？大家唔知3成5成7成全熟，即係係咁樣撳一撳佢有幾硬咁就呢個3成咯。咁你即係你全熟就係你撳一撳呢度撳住手指尾捏住呢嚿肌肉，即係話咧要幾硬，得唔得？所以猶太人只係接受全熟，其他係唔得嘅，得唔得？如果你接受如果你接受佢呢個嘅理解咧，佢嘅理解就會再推展噶啦。推展乜嘢咧？就係食唔食得呢個好似冇呢個放晒咯咁點解咧？呢個梗係唔係牙即係問題啦。吞拿魚最重要就係食佢嘅血，佢嘅鮮味係佢嘅血味嚟㗎，海水加鐵質嗰個味道最靚嘅味道。所以呢個係唔食嘅唔係因為生唔生嘅問題，因為肉帶着血佢唔食得。簡單嚟講，魚生掂得，得唔得呢個就係佢哋嗰個嘅即係理解嚟嘅。當然對猶太人嚟講，對舊約聖經嚟講不吃血嘅，其實佢哋要佢哋唔吃血，其實有個原因喺度嘅。咩原因啊？你未記講嘅凡以色列人家裏邊嘅人，就係簡單嚟講，就係話咧呢個誡命咧係俾以色列人嘅，得唔得？唔係俾猶太人嘅，同埋住喺佢哋裏邊嘅人。用一個講法就係規劃咗佢哋嘅，即係或者係佢哋嘅工人又好啦，咩都好啦，咁總之就係佢哋即係裏邊嘅人咧，呢個誡命對佢哋嚟講都係成立嘅。對今日猶太人嚟講就係規劃咗猶太籍嘅人，就係呢啲所謂嘅寄居嘅人，得唔得？
佢哋嘅工人，今日佢哋猶太人咧，今日佢嘅工人係唔需要手嘅，咁解？所以我識有好多嘢咧，佢請個外邦嘅工人咧係好着數嘅，因為有啲嘢我唔做得咧就叫佢做啊嘛。我識有咩工都不可作，咁點啊？叫佢做咯，但係不過呢係唔得㗎嚇，因為其實安息日嘅誡命係俾埋住喺你裏邊嘅外邦人㗎嘛，所以其實係唔啱嘅，佢假嚟嘅啫。呢個就係嗰個現象啊。但係有個原因嘅喎，點解唔食得血啊？咁因為喺壇上邊，你們嘅生命贖罪，為你嘅生活贖罪，因血裏邊有生命，所以能贖罪。嗱，簡單嚟講，喺舊約中間裏邊，神俾嘅以色列人唔吃血嘅誡命有個原因，個原因係咩啊？嗰啲血，呢個祭牲，你食緊嗰個祭牲嗰度嘅血係攞嚟做咩㗎？喺壇上邊，即係話喺祭壇上邊獻祭之後嚟贖罪用的，得唔得啊？所以你知有啲學者就去問一個好重要嘅問題啊嘛，咁關我食緊嗰嚿牛扒咩事啊？你個牛扒係咪我嚟獻祭，我嚟同你贖罪㗎？即係話我食嗰隻牛扒嘅時候咧，呢個全熟嘅牛扒我食佢係為做咩？為我贖罪喎，你明唔明啊？唔關事嘅喎，你食過喎，你食咗佢喎，同你嘅贖罪無關噶嘛，你明唔明啊？所以喺猶太人嗰個嘅教導，即係話猶太人唔吃血呢個嘅條例，其實喺我哋生命喺我哋而家嘅環境裏邊咧，其實係唔成立嘅，係咪？因為嗰嚿嘢唔係攞嚟獻祭啫嘛，除非即係簡單嚟講，除非你偷隻雞啊，你還神，咁啊另計啦，係咪？但係其實舊約中間裏邊主要嘅原因就係因為其實啲血係攞嚟贖罪嘅用嘅，當你劏嘅時候，你血流晒嘅時候咧，係按啲血過嚟做潔淨嘅禮儀嘅，即係個壇啊、人啊、祭司啊，即係又洗右腳啊嗰啲咧，其實最終其實都要灑喺你身上面嘅喎，其實你都會嘅喎，灑喺你身上面，舊約出現過一次，新約出現過一次，主要嘅原因就係你成為國民，你成為佢立約嘅國民，你可以去到神嘅面前，係被血所灑過嘅人。呢個就係彼得前書所講，我遲下都會喺講台同大家交通到呢段嘅經文嘅。簡單嚟講就係話，其實對以色列人有講，佢哋唔吃血喺摩西條例裏邊嘅不吃血嘅原因，係同因為你獻祭有關，得唔得？咁而對我哋嚟講，仲有冇關係咧？似乎呢一啲嘅安排，呢啲嘅情況，去到新約嘅時候，去到保羅嘅教導，佢話俾佢聽，其實呢啲係咩嚟㗎？係影現，但係實體係咩啊？形體係基督。如果你理解呢個問題嘅時候咧，你就開始去明白，其實當我哋去飲杯，即係飲呢個杯、吃呢個餅嘅時候啦，即係話簡單嚟講，而家你見到個影啫，都話舊約呢啲係咪個安排咧？即係俾你見到個影，係乜？實際上我要追求嘅係乜嘢啊？嗰個實體，係嘛？當個實體嚟咗啦，個影像有冇用啊？哦喲！係嘛？即係講緊我見個樣，係嘛？淨係見到個背脊添嘅，淨係但係連你個樣你都離埋個波，咁你仲使唔使你個影重要啊？唔重要啦嘛，係咪？但係再加上一句就係，當你飲杯嘅時候，因為舊約話噶嘛，所有血你都唔可以食噶嘛，所有肉帶嘅血你都唔可以食。但係我哋主話你聽，我嘅肉係可以食嘅，我嘅血係可以飲嘅。咁大家冇諗過好奇怪喎？乜嘢血我都唔飲得，點解淨係飲得基督嘅血啊？不過如果你了解埋晒成套，你開始明白喎，點解唔飲嗰個血啊？嗰個血係冇用嘅，短暫㗎。而家我哋真係見到嘅係咩啊？真正嘅血喎，可以同神立約的血。
所以呢啲已經唔重要所以去到呢個地方裏邊，保羅嘅教導話俾你聽，其實呢啲係影兒嚟嘅啫形體咧係基督，因為基督已成就咗舊約裏邊嘅一切呢個就係我頭先所講㗎嘛，我哋擘餅嘅時候真係㗎並且呢個血係喝㗎唔係吃嘅，係喝嘅，真係喝嚟㗎即係一個嘅血並且呢個係一個立約嘅血，立咩約簡單嚟講，其實舊約裏邊嘅所謂灑血，你企喺神嘅面前，神會灑你嘅血，即係其實當時摩西都係㗎，70個長老嘅時候灑血跟住就帶佢去見神呢個就係灑血嘅原因。所以彼得前書出現過另外一次，我哋係被洗灑，係我哋係被血灑嘅人，即係話我哋係神嘅國民，我哋去到神嘅面前所以呢啲血其實有個咁樣嘅特殊嘅作用，咁啦呢個就係嗰個啦即係簡單嚟講，出埃及記嘅時候講緊呢樣嘢嘅即係我哋能夠灑血立約嘅血最重要嘅原因就係將我哋帶到神嘅面前。咁呢個立約的血即係新約聖經裏面所講嘅立約嘅血，其實重要嘅就係我哋能夠去到神嘅面前，要我哋即係稱我哋嘅神為父，稱我哋嘅神為神，佢係我哋嘅王，係因為我哋係已經被血所灑過嘅，係嘛？我哋接受呢個嘅約嘅現象所以呢個係一個當時咧一樣嘅即係真係鋸之後放血嘅勒死係唔得嘅，因為勒死啲血冇流走嘅。係嘛我哋可以話俾大家聽，一般而家你所有買到嘅地方嘅肉咧，都一定唔係放血嘅，係勒死嘅，得唔得？兩個原因嘅啫，一個原因就係因為放血好耐嘅，知唔知啊？好考究嘅，大家有冇試過劏雞我劏過一次，對，我哋假地都係揸湯嘅人嚟嘅，嚟嗰揸唔揸佢？X 多唔使揸，簡單嗰啲即係手術都要做啦，係嘛？即係我哋假地都係揸湯嘅人嚟㗎，所以我哋都會嘅。不過我事實真係拗教啦，即係我有成日大窩口度住嘅時候即係一鋸跟住隻雞未死㗎嘛。哇！成個村仔周圍走，結果成個村仔後患翻血，你知佢好耐先死得㗎所以而家劏牛劏豬嗰啲冚唪唥都唔用呢個方法嘅，因為太耐嘅。另外一個原因就係因為，如果你咁樣劏嘅話咧，啲肉係一定唔好食。因為你死嘅時候會掙扎，一驚啲肉就會收縮，一收縮啲肉就會硬咯。但係如果你唔知嘅話，就荃灣街市2樓有一檔清真牛肉，你望下佢啲牛肉同埋隔離嗰檔嘅牛肉，你就知道即係勒死嘅牲畜同埋唔係勒死嘅牲畜嘅牛肉嘅分別。嗰嚿牛肉真係好似係好乾㗎，放晒啲血啊嘛，咪乾到即係巢皮咁咯。咁所以如果你唔用猶太人煮嘢嘅方法咧，你係搞佢唔掂嘅。即係已經係咁樣，仲要全熟，咁你諗下啦，即係就係睇個樣都好硬所以佢個全熟就肯定硬過我哋嗰啲所謂全熟嘅，因為我哋呢仲有啲血水喺度，佢啲毛直情冇所以大家唔知嘅話，荃灣街市一檔嘅我就唔係猶太人開嘅，係個回教徒開嘅清真牛肉嗰啲就係用即係放血嘅方法嘅牛肉嚟嘅所以一陣間大家哋唔會買嘅，我上網過都唔買。我試過一次去買牛肉，周圍檔都冇得買，望住佢都係冇，都係冇。係咪黑色㗎？係大家如果唔知，仲係開緊檔嘅即係雖然荃灣街市好似越嚟越少，越嚟越少，即係小號所以係㗎。你知道㗎即係簡單嚟講，對保羅嘅教導裏邊，佢話俾佢話凡物沒有不潔淨嘅，即係簡單嚟講，其實咩都可以食得嘅不過最大嘅問題係咩即係簡單嚟講，呢個即係初步嘅總結啦，就係初步嘅總結就係話咧，其實
舊約佢裏面嘅教導啊，即係而家已經應驗咗喺主嘅身上，所以到新約嘅時候，我哋仲需唔需要咧？咁啊，不過問題就嚟啦。咁耶路撒冷大會的而且確有一個決定喺度嘛，係嘛？即係如果冇咗呢個決定，佢哋就容易解決嘅。但係有咗呢個決定咧，咁我哋要處理究竟呢個嘅命令，呢個或者呢個嘅勸導有乜嘢嘅目的？咁你就開始明白，將呢個教導再擴闊啊，到時你就知道原來唔係單單係血嘅問題，而就係好多好重要嘅當時要處理嘅一個好重要嘅問題啊。經文裏面講嘅呢個耶路撒冷大會開完一大輪會啦，大家講完一輪嘢，跟住雅各就一錘定音，佢話俾你聽唔需要噶啦啊！即係總之啲兵外邦，即係所有嘅外邦信耶穌嘅人都唔使行割禮，或者簡單嚟講，都唔使歸派入猶太人，唔需要做猶太人，就可以得着呢個嘅救恩。不過有幾樣嘢寫信俾佢哋啊，中文和合本嘅翻譯就加咗吩咐嘅，記住啊，原來嘅文字係冇吩咐呢兩個字嘅，下次係寫信，所以有啲嘢即係女信中譯本咧叫嘅啫，啊英文裏邊都冇話吩咐嗰啲嘅，總之就係寫信就叫佢哋禁戒偶像嘅污穢同埋奸淫，並勒死的牲畜和血，明白？嗱，其實咧呢度地方裏邊嗰個嘅勸導咧係相對上係闊嘅，中文嘅翻譯咧已經將佢收窄咗。嘅原因係咩咧？就係其實咧，你睇第一個先，禁戒偶像嘅污穢其實係咩嚟啊？一般我哋話咪拜偶像嘅食品咯，哇！其實唔係喎，佢嘅原來意思唔係咁喎，就係拜偶像的，原文就係拜偶像的咁就得啦，咁就收工，後邊就留空嘅。奸淫做緊咩嘢？奸淫的，跟住咧勒死嘅牲畜就係我哋講嘅，就係原來嘅文字咧就係勒死的，因為所有格啊，所以我叫所有格嘅意思啊，所有格即係即係如果我就我啦，我的啊呢個就叫所有格，即係我的乜乜我的，最後尾咧就血的，唔係血的字啊，血的。補血的乜嘢啊？就係即係帶血嘅食品啊！即係簡單嚟講，就係原來係承住舊約所理解嘅帶血的食物，得唔得？呢個就係嗰個嘅即係特殊嘅理解嚟嘅。不過當然有個原因嘅喎，佢講咗個原因嘅喎。佢話因為啊，因為從古以來摩西嘅書喺各城有人傳講，每逢安息日喺會堂誦讀。啊，原來當時顯示咗一個問題啊嘛，即係簡單嚟講。即係外邦人，一堆猶太人，咁我哋外邦人唔需要行割禮，即係可以得着呢個救恩。不過唔好忘記，仲有一班嘅猶太基督徒喺度啊嘛。啊，佢哋係猶太人，佢哋會唔會守翻舊約嘅律例誡命啊？會。喺會堂裏邊會唔會講呢啲道啊？簡單嚟講，喺當時世界嚟講，其實新約冇嘅啊，而家新約係未有出現嘅喎。最早期嘅時候有成20-30年嘅時間係完全，即係就算教會講道真係講舊約嘅啫喎，係嘛？啊，最早嘅加拉太書都起碼主後56年啊嘛，咁耶穌係30跟住離世噶嘛，即係有20幾年係冇新約，一本新約都冇嘅喎。咁當時教會就會講咩啊？舊約咯，得唔得？啊，咁當講舊約嘅時候，有啲嘅人接受嘅時候，佢哋唔食嘅喎。咁你同佢相交嘅時候點算啊？唔關事啊！我哋外邦人我食得㗎，係咪整碗豬紅粥？唔係整豬粥，同佢猶太人一齊食下咁啊大件啦，係咪？豬佢又唔食，血佢又唔食，你整碗咁嘅嘢擺喺度，咁即係同你相交好咧，得唔得啊？就唔同你相交咯，咁簡單嚟講，即係話其實。原來當時有個原因喺度嘅，就係當你同一個猶太人嘅時候，一齊相交嘅時候，要點啊咁？你唔需要行割禮，不過有一啲嘅相交嘅禮儀，有啲嘅重要嘅情況裏邊咧，
其實你係需要禁戒嘅喎，係自我禁戒喎，得唔得？呢個係所以簡單嚟講係都有㗎，有啲猶太人追單㗎嘛，係咪？我都希望係坐喺呢度裏邊嗰啲所有猶太人都有一日信咗耶穌㗎。呢個猶太會堂啊，即係香港嘅猶太會堂，係咪？簡單嚟講，佢哋自細就已經開始唔食㗎嘛，得唔得？就算佢信咗耶穌，你話唔緊要啦，信咗耶穌可以食啦，咁你俾佢食佢都唔食啊！簡單嚟講，你見到都唔食啊！即係簡單嚟講，佢自己可能喺個習慣裏邊已經唔食㗎啦，係嘛？佢唔會突然間食翻㗎嘛，所以當你同佢相交嘅時候要點啊咁呢個就係一個好大嘅難題嚟嘅。其實即係同你即係一個外邦信徒同一個猶太信徒相交嘅時候，一個好嚴重嘅一個嘅即係難題。嗱，呢段經文重要嘅原因點解就係？所以就要睇翻唔同嘅譯本啦，所以即係而家好多譯本可以幫你大家去了解最初嘅時候，即係經文裏邊嗰個現象。呢個就係和合本修訂版。和合本修訂版咧，其實就俾咗個線索我哋，不過咧好可惜，佢見到一啲嘅難題，佢係隨意將聖經嘅次序調轉咗，佢調轉咗啊！你明唔明啊？佢有原因調轉嘅，因為去到第29節重複一次嘅時候咧，有學者就話：咦，似乎20節嘅經文同埋29節嘅經文係唔同嘅喎，係咪啊？有冇留意啊？禁戒偶像嘅污穢同埋咩啊？奸淫、勒死嘅牲畜和血。呢個就係呢度嘅次序，得唔得？即係話禁戒偶像嘅污穢同奸淫一組，勒死嘅牲畜和血一組，得唔得？呢個就係佢嘅次序。不過落到後邊嘅時候咧，呢個咧就係和合本都係呢個翻譯嘅，即係29節嘅翻譯，就係禁戒污穢嘅東西，血、勒死嘅牲畜同埋淫亂，係咪調轉咗次序㗎？係啦，不過呢度嘅地方裏邊咧，其實和合本就俾咗我哋一個線索嘅。佢話俾我聽咧，其實咧勒死嘅牲畜有古卷係冇嘅，得唔得？所以咧，根據和合本修訂版咧，就得3樣嘢嘅啫，得唔得？咁就變咗咩啊？變咗係禁拜偶像嘅污穢同血同埋淫亂，咁就勒死牲畜就冇咗噶啦，得唔得？如果你參考埋呂振中咧，呢個最古老即係有啲抄本嘅出現，佢就話俾你聽，其實咧淫亂同埋勒死嘅牲畜都係冇嘅。簡單嚟講就係話寫信俾佢，叫他們禁戒偶像嘅污穢同埋血，得2樣嘢嘅啫，係咪啊？即係話俾你聽咧，如果你睇翻啲嘅抄本嘅研究嘅話咧，其實有好多唔同嘅情況嘅，都有2樣嘢肯定嘅，就係禁戒污穢偶像嘅污穢同血，就所有版本都一齊出現。有啲咧就冇咗勒死嘅牲畜，有啲咧就連淫亂都冇，係咪啊？根據咗啲嘅研究嘅一個即係好準好簡單嘅原則嘅啫，就係究竟邊個會係最初嘅原意啊？最有可能係得2個嘅啫喎，即係話咧，如果按照規矩嘅話咧，最有可能咧，其實最初嘅原意係得2種嘅啫。不過抄寫嘅人開始慢慢抄寫，發覺咦，好似唔對路喎，因為講㗎嘛，頭先講係偶像的，即係咩啊？你講緊乜嘢啊？佢就會覺得，咦，會唔會係講緊拜偶像嘅時候，喺外邦神廟拜偶像嘅時候嗰種嘅淫亂嘅行為啊？所以就加咗即係所以由禁戒偶像的後邊就唔係加污穢啦，就加埋即係淫亂咯，得唔得？好啦，後邊血，咁即係咩啊？血的即係咩啊？血的咪即係勒死嘅牲畜咯。明唔明啊？所以後期抄寫嘅人咧，就會自然將個理解咧就寫埋落去，
但係最初嘅原意係得兩樣嘢，一個就係祭偶像的同埋血的，就兩樣嘢啦。呢個就係即係當時嘅一個嘅情況，並且喺和本嘅即係手槍並擺又好嘅種都好啦，去到下一句都話不明嘅。佢話咩啊？這幾件事，請你們自己禁戒不犯。你明所講咩嘛？啊，因為點解會加埋自己落去啊？咁即係中文嘅翻譯都好明白㗎啦。因為嗰個地方裏邊嘅動詞咧，即係禁戒嗰個動詞本身嚟講咧，係一個所謂關身動詞嚟嘅。關身動詞咩意思啊？就係自己做喺自己身上，即係話自己命令自己，得唔得？啊，就唔係人命令你，即係我命令你，咁你聽我命令做嘅就唔係用呢個嘅，係用命令詞、命令嘅語氣啊。啊，有兩個方法用命令，但呢個唔係嘅，呢個係一個關身動，一個關身嘅不定詞嚟嘅。啊，所以簡單嚟講，中文嘅翻譯就加埋自己禁戒。但原來呢個唔係一個吩咐嚟嘅喎，呢個係咩啊？喺個自我約束，喺某啲環境下邊嘅時候，我就唔食。好啦，如果大家理解到呢個理解嘅話咧，你落到後邊嘅時候，你就開始明白保羅嘅教導係咪冇提過呢兩個原則？錯，保羅有教導嘅，喺羅馬書、喺哥林多前書都有同樣嘅教導。啊，一路落去嘅時候，啊，你就開始明白晒成個保羅嘅教導。啊，保羅嘅教導好盡㗎，去到某啲個位唔係缺唔缺嘅問題啊。如果我嘅吃係令到弟兄跌倒，佢話咩話？我就連肉都唔食，我腦盡學啊，唔係大血嘅肉，係肉都唔食，得唔得㗎？啊，好盡㗎啦，係咪？咁啊，即係彼得多得你唔少啦，我打魚嘅，即係唔好襯我啦，係咪？抹大拉馬利亞，抹大拉係做鹹魚嘅，知唔知？又唔食啊！你知道佢就係要將佢呢個所謂嘅自我禁戒用到好盡。啊！呢個係一個因為相交嘅緣故，所以因為你面對一班嘅群眾，佢嘅理解或者係佢嘅習慣，佢係唔識嘅時候，你會唔會有個自我約束？所以我唔識，明白？啊，有啲人好得意啊嘛，唔一定好多嘅原因嘅，你唔識好多原因嘅，會唔會㗎？你問我食唔吃血，我唔吃嘅。嗰個肉我唔食，佢根本阿老都唔食噶嘛，我係唔會食噶啦。所以你問我嘅話，其實我哋唔食嘅。個原因就係因為我唔食嘅，係嘛？即係好似我太太咁，佢唔食芝士啊嘛，咁唔關事，唔係正經嘅禁戒，係因為我唔中意啫。嗱，呢個係另一回事。不過問題就係，你會見到有個民族啊，有一猶太民族，佢喺舊約聖經裏邊的而且確命令嚟嘅嗰個。你知道舊約聖經裏邊講，你吃血有咩嘅問題啊？神向你變面喎，嗱，即係話嗰個係一個好嚴重嘅誡命，但係去到新約咧係一個自我嘅約束，因為面對一班嘅人，佢班人你要同佢相交，咁你點同佢相交啊？你可唔可以放低你自己啊？用今日講法，你可唔可以捨己啊？我可以㗎，係咪？但係我可唔可以為咗佢嘅緣故唔食啊？唔得，佢信心軟弱啫，係咪？成日都講㗎嘛，即係信心軟弱嘅人就唔敢食呢樣，唔敢食嗰樣咯。咁但係保羅教導咩啊？唔好因為你嘅信心強就即係唔好睇起佢哋，睇唔起一啲叫做信心軟弱嘅人，要點啊？同佢相交，咁但你唔可以絆倒佢啊！所以個原則係仲要闊好多嘅，唔係淨係單單一樣嘅食品，一樣食品其實都容易處理嘅，係嘛？我相信而家大家都好少去買碗酸辣湯，而家都係豬紅啦，得唔得啊？
係咯，而家越嚟越少啦。所以而家最關心就係個豬紅，即係酸辣湯裏邊嗰啲係一木耳啊、黑木耳啊，定係豬紅嘅啫。但係而家都好少噶啦，你覺得難搞啊嘛，所以係因為難搞嘅緣故唔俾你食嘅啫。即係配第啲嘢落去啦，咁係咪都少噶啦？不過佢背後嘅原則係一個好得意嘅原則，但係呢個唔係個命，即係簡單嚟講唔係一個命令，係因為某啲嘅緣故，神話俾你聽，如果你係咁樣咧就好。所以前面都講㗎，你哋自己禁戒嘅話咧就好嘅。點解好啊？係因為喺整個教會嘅相交，整個教會嘅合一裏邊好重要啊！唔好因為食物嘅緣故令你破壞咗呢個合一，係咪呢個就係信望愛裏邊俾大家嘅即係呢啲嘅情況即係簡單嚟講，你知道嘅係一個所謂嘅現在關身詞就係嗰個所謂禁戒或者遠離咁解即係佢原意就係離開唔係講食添㗎，即係簡單嚟講唔係叫你食唔食添㗎離開係咩意思啊？見到牛扒彈有血喎七成喎，咁咪彈開咯遠離咁解即係話你離開呢啲嘢嘅情況佢最簡單嚟講都唔係講食唔食嘅問題嚟㗎，下邊嗰啲所有全部都叫所有格嘅，所以簡單嚟講咧，即係如果第一句嘅即係直譯咧就係偶像的不潔，仲要加個的所以佢呢度嘅原文都已經唔係啦，戒偶像的不潔淨，理論上不潔淨後面仲有個的，因為呢個說話咧係一個未完嘅，我哋叫做即係多品聲，其實佢後面仲可以加嘢嘅，係嘛？即係話咧呢個地方裏邊嘅所謂嘅戒偶像嘅乜嘢咁，裏邊嘅宗教淫亂嘅行為定裏邊祭偶像嘅物，如果你知嘅有人質疑嘅避開晒呢啲，得唔得好多睇偶像好多嘢㗎，即係簡單嚟講，呢個只不過係喺當時世界裏邊兩種比較常見嘅嘢。但係你知道，去到外邦古靈精怪，好多古古怪怪嘅儀式，你避唔避？離開，得唔得？呢個就係即係當時嘅一個所謂祭偶像的乜嘢意思咧？嗱，當然啦，主要都係講緊食物嘅，所以後邊保羅嘅教導嗰個時都係偏到食物嘅問題，得唔得？所以呢度嘅所謂嘅奸淫都係一樣嘅，係講緊喺祭偶像嘅時候，即係去到即係偶像嘅廟嘅時候嗰個嘅情況，得唔得？不過大家好奇怪嘅點解要去偶像廟咧？即係今日好難想像嘅，即係點解難想像就係、你知道古代人咧，你想請人食飯係好麻煩嘅。你屋企好大，你最好請人食飯噶嘛？你諗下，你請耶穌食飯，耶穌帶住12使徒，係嘛？佢阿媽又喺度，嗰啲叫做瑪利亞嗰啲咧，你知好多叫瑪利亞，真係瑪利亞真係瑪利亞，知唔知啊？嗰個好名嚟㗎，真係瑪利亞，即係瑪利安亞蘭文、希臘文瑪利亞，所以瑪利亞係個好名嚟㗎，即係自古都係叫瑪利亞嘅。咁你諗下？幾個瑪利亞加埋12使徒，咁就已經2圍㗎啦。所以我成日講笑，難怪馬大做到，係嘛？阿明欣咁識煮嘢啦，2圍20歲嘅人嚟食飯，你係咪做緊一頭煙？如果阿碧川唔幫手，你會點講啊？碧川就坐喺度聽講道。你就知道，其實我係同姓馬大，因為同姓馬大嘅，因為嗰時你知道，其實一來要地方又大，屋企又好大啊嘛；二來就係咩？你識得煮，仲要多工人。如果冇嘅話點啊？跟住講翻出街食咯。但係出街食以前冇潮江村王府有啲係冇噶嘛，你明唔明啊？如果出街食去邊食啊？去個廟隔離附屬嘅一啲食肆咯。點解去食肆啊？好簡單啫嘛，獻完祭嗰啲肉
我哋今日拜神其實真係揾笨嘅，做呢樣嘢唔係佢食噶嘛，係你食噶嘛，係嘛？你拜完之後你翻屋企食噶嘛？古人唔係咗，你明唔明啊？你拜完之後咧，係俾個祭司噶嘛，係咪？就算耶和華，即係就算耶和華嘅律例誡命都係啊嘛，燔祭燒晒俾神，係部分仲要祭司攞咗先噶嘛，最肥美嗰啲祭司攞咗先，然之後你自己翻屋企食，得唔得？所以簡單嚟講，其實料係好多肉噶，然之後咧點啊？抌咗佢食唔晒喎，食晒嘅話就食到你死嘅喎，啲膽固醇高到發傻噶嘛，係咪？一定係拎咗去隔離就開食肆噶嘛，或者係攞嚟賣咯，即係直接賣咗出去，然之後就開食肆。咁所以簡單嚟講，原來你請人食飯嘅話咧，其實某程度你帶佢去廟度嘅喎，因為即係聖經你有講㗎，保羅都有講到嘅，去到廟嗰度，咁就去到廟做咩啊？去食飯啊，知唔知啊？去到食飯嘅時候，佢話俾你聽，哇！呢啲係祭過偶像嘅食物，你食唔食啊？保羅嘅教導就話，去到食飯，乜都唔好問，好阿 Q 啊！明知係祭過偶像嘅食物，唔好問食。如果突然間有個人多口，即係金鳳啊，祭過偶像嘅噃，咁誰食啊？點解唔食啊？唔係因為我嘅緣故啊！睇你多口，講乜嘢我咁係知㗎啦，所以就唔問啦，食咗先算。點知佢突然間話祭過偶像，咁因為佢嘅緣故，佢覺得有問題，所以唔食。呢個保羅教導嚟㗎，知唔知啊？所以簡單嚟講，其實食唔食啊？即係對保羅嚟講，食唔食得先？食得。嘅原因就係唔好問啦，你問你死，即係一定係你喺市場上面買嗰啲肉，全部都係就個祭壇嘅祭物留剩，食唔晒就留咗喺個市場度啊嘛，明唔明啊？即係同樣原理一樣嘅啫嘛。你知唔知你屋企嗰包米買翻嚟嘅時候喺泰國佢已經祭過偶像㗎？人哋嘅風俗嚟㗎嘛，你明唔明啊？咁所以如果係問你真係多口都係問泰國政府，問你可唔可以揾啲米你祭嘅偶像啦？你自己種啦。我哋一撒種嘅時候就應該祭已經祭啫嘛，你明嘛？即係要保守嗰啲即係拜個4年佛，等啲米豐收噶嘛，係咪？你話一定要未祭過偶像嗰啲過到嚟，咁就唔使食噶啦，你明唔明啊？所以保羅講得好啱，你知道好靈活噶所以唔好問食啦，一問唔好食所以佢唔係命令嘅問題嚟噶，佢知道自己做緊乜，個原因係乜嘢啊？因為你會傷到佢啊嘛，既然我會傷到佢，我咪唔食咯，得唔得背後有個原因嘅，因為如果我食係會傷害到人，我就唔食。呢個亦都係耶路撒冷大會裏邊一個好重要嘅情況，所以係噶，下面都係噶，淫亂的、勒死的、血的，其實得2樣嘢嚟嘅，係嘛？簡單嚟講，其實世界上嘅廟其實好多，即係簡單嚟講，其實喺古代世界耶穌嘅時候咧，其實係好多場合咧都係好多有淫亂嘅現象嘅。呢個就喺以弗所古蹟嗰度嘅。你知唔知呢個咩嚟㗎？用今日如果今日嘅香港嘅講法咧，就係黃色招牌。你唔知啊？呢個係個心嚟㗎。呢個心嚟嘅，不過呢個心咧係講呢啲一點點咩嚟㗎？知唔知啊？係講錢我同你講金，亦都同你講金所以係收錢的。呢隻腳咧就話俾你聽呢度，你就揾到個靚女㗎啦，戴皇冠的美女，係美女嚟㗎。
即係話咧喺個路邊就有咁嘅車，一望知道，仲要指埋佢，嗱記住啊，係呢個指嘅方向，啊就唔係嚟呢度，係呢度去呢度，轉到嗰邊就係㗎啦。得唔得？有原因㗎，你唔知啊？你行錯地方唔得㗎。嗱，本來咧就應該即係簡單嚟講，當錯時裝咁啦嚇。我同阿黎文講，但係我今日喺圖書館，呢邊係邊啊？知唔知啊？以弗所最大嘅圖書館。我同佢太太講，我喺圖書館啫，咁行咯。咁啊係嘛？葉建明又唔喺度，個個都唔喺度，張影都唔喺度，跟住去咗邊度？係啦，就去咗嗰邊㗎啦。即係話其實咧，你知道古代世界好鬧交㗎，即係廟就差唔多一定有咁滯啦。原來圖書館隔離都有啲咁嘅嘢喺度㗎，即係所以即係外邦世界嘅風俗都係好麻煩嘅。所以你記得啊，呢個係黃色招牌所以大家去到以弗所旅行嘅時候咧，記住你唔好諗住跟住隻腳蹤行啦，揾到心就揾到根，係啊，揾到嘅嗰個係個即係妓院嘅招牌嚟嘅。不過當然啦，你要知道嘅，佢講過啦，即係話，所以一個人帶你去赴筵席嘅時候，如果你願意去嘅時候咧，擺喺你面前嘅只管吃，唔可以為良心嘅緣故問禁咯。有人對你說，這是獻個祭嘅禮物因為赴筵席咧，你要知道其實佢擺筵席嘅地方就係即係你可以話附屬於個廟嘅側邊，咁佢嘅任何嘅供應商咧都係隔離嗰個廟供應過嚟嘅。咁佢會唔會嘅獻個祭咧？係會嘅。簡單嚟講，有時你都知道係嘛，即係有時都會即係拜下神仙噶嘛。咁你拜完佢嘅神仙，之後嗰啲物品咧就拎過嚟分銷咗俾人㗎啦。有啲就係即係賣咗佢啦，有啲就係直情煮熟咗變成筵席，咁你嚟食咯。咁就其實呢個就係個當時嘅背景嚟嘅。好啦，喺咁環境下面嘅時候，你坐得低啦。你仲會問你個供應商即係簡單嚟，你坐低食肆問下你個供應商，喂，你呢嚿嘢有冇拜過偶像㗎？咁會唔會㗎？其實你喺個門口，你見到有個地主喺度，你都知道佢係拜神嘅人，都一定拜過下嘢㗎啦，係咪？所以簡單嚟講，保羅嘅答案就係：你既然嚟食得，你就食啦。不過如果有個人同你講啊嘛，即係頭先有金鳳啊，即係對唔住，呢個唔係金鳳好聰明嘅，佢唔會問呢個問題，因為佢知道佢一講咧你就唔食啊嘛，咁咪你唔食就佢食咗佢咧，咁就即係無謂嘥咗佢啦，係咪？即係佢就話俾你聽啦，佢話如果獻個祭嘅禮物，咁你食唔食啊？有良心嘅緣故就唔吃，不過呢個良心係邊個嘅良心啊？係佢啊，唔係自己啊。即係話，其實你做嘅任何事都係為着他人嘅緣故，唔係為咗自己。自己其實係可以唔食嘅。所以無論吃或者喝咧，都係為咗榮耀神而嚟嘅，係嘛？呢條嘢都係一樣嘅，係自己嘅禁戒嚟嘅，係一個嘅即係兩份啦，呢個就係所謂嘅中間間斷嘅牆啊，所以佢解決嘅一個好重要嘅問題就係猶太人同埋外邦人之間，神所拆斷咗嘅呢個能夠相交嘅牆，你可唔可以即係令到佢唔再相交啊？咁唔可以冇呢個飲食嘅緣故令到佢唔相交所以佢喺呢度講啊，佢話信心軟弱嘅人咧，你要接納，因為不要辯論所疑惑嘅事，有人信百物都可吃，但係那軟弱的只吃蔬菜，點解啊？其實大家真係諗下，好拗教嘅喎。即係如果我哋真係按照佢嘅教導我哋不食帶血嘅時候，唔食豬紅唔食豬血，其實好簡單嘅啫。絕大部分人都唔食，係嘛？絕大部分人都唔食噶嘛。但係我曾經試過問你邱平嘅，咁你食牛扒食幾多成啊？佢話5成咯。你知佢屋企人有做食肆嘅，好識食嘢㗎，5成咯。
佢話唔係啊嘛，帶血嘅喎，唔係就印到死嘅咯喎。我話7成佢都話唔得啊，佢話5成至係最好食啊，食家嚟㗎嘛，如果係。咁但係我話帶血嘅食物嚟嘅喎，咁你咪食緊血咯？我話係咩？唔知喎。嗱，你明白我想講咩嘛？即係勒死嘅牲畜，有一個街市啲冚唪唥勒死嘅，咁仲係有幫細嗰個清新嗰個，又貴又唔好養，又翻到嚟一定好韌。蔬菜。咁點啊？食菜咯。好麻煩啦！咁啊翻到羅亞之前食菜啊，唔食肉啊，所以食蔬菜唔係因為佢係和尚，食蔬菜係因為佢覺得好麻煩，因為太人都覺得好麻煩㗎，點啊？即係佢都難去知道究竟嗰隻嘢點健康㗎嘛。咁唯一方法即係當然食家就可以食到啦。佢一食嗰啲肉度就知道呢隻牛係點樣死啊，知唔知啊？叻嘅人啊，掙扎咗幾耐而死，嗰啲肉咧嘅質地咧係完全唔同嘅。嗱，食呢菜蘭唔得啦，即係你哋肯定唔得㗎啊！不過即係佢依個話咩？既然係咁樣，因為你明白嗰個條例，如果真係守到最盡咧，係好複雜嘅，係嘛？佢牛扒即係牛扒都食7成，得唔得啊？唔食得魚生嗱，記得啊！日本魚生一定唔食得，搞大家執笠唔緊要，我搞到執咗笠啊！簡單有講啊，即係我唔食魚生嘅，我唔食生嘢嘅即係我度法都係唔食生嘢嘅，我哋可以用佢講冇問題，係因為你自己喜好嘅啫。不過你知道有人食㗎啦，即係簡單嚟講，呢個係嗰個嘅即係律例嘅情況，所以係啊，有人覺得。咁樣啊，不如我就唔食咯。所以佢諗啊，佢話吃嘅人唔可以輕看不吃嘅人，不吃嘅人不可以論斷吃嘅人，因為神已經收納咗佢。係啊，呢個係一個相交上面嘅問題嚟嘅。啊，呢個係對猶太人所講。後邊祭偶像之物，佢話俾你聽，其實祭偶像點解食得啊？就係因為其實偶像係乜嘢嚟啫？係嘛？冇意思噶嘛，算不得什麼。我哋係信神嘅人，我哋求神潔淨，咁你咪就食個蘋果咪食咯，係咪？所以使唔使問啊？咁其實唔係嘅喎，首先對我當然有講，其實但係問題就係有啲拜慣咗偶像喎，佢覺得唔好喎，得唔得啊？佢覺得唔好，佢因為咁嘅緣故信咗耶穌，跟住話俾你聽食啦咁好大件事嘅喎。你明唔明啊？即係對某啲人嚟講，其實唔係因為你嘅自由喎，你吃與唔吃算不得什麼。不過因為佢已經習慣咗啦嘛，佢以前係咁嘅，我以前係咁拜偶像嘅，而家唔得喎。咁點啊？你面對佢嘅時候，同一齊食飯嘅時候，你食咩啊？同佢食菜咯，明唔明啊？守唔到，即係佢要守嘛，咁你同佢一齊食啊嘛，冇理由你又食牛扒，佢又食沙律啫嘛，所以牛扒沙律淨係啲菜就俾你冇理由咁嘅，係咪？雖然咁係5分鐘嘅，係咪？即係下欄就你哋個主菜就我食啊！呢個就係當時嘅現象啊嘛，即係其實呢個係一個相交上嘅嘢嘅，所以簡單有講，食物唔能夠叫神看中你啊，所以吃無損，不吃無損，吃亦都無益。但係唔好成為人嘅絆腳石。所以後面講啦，喺偶像廟裏邊坐席，你就明白啊，因為今日我哋唔係咁嘅。雖然都仲有啲人，有啲偶像嘅地方都有啲齋菜食噶嘛，源於佢嘅。而家啲獨立嘅喺度，即係成條街嗰啲咧，古代世界係冇呢啲嘢嘅。通常就係一個廟，甚至喺廟裏邊或者喺廟側邊嘅附屬，即係你知道，即係生意嚟噶嘛，即係供應啲食物俾你，供應啲嘢俾你，咁你跟住就即係嚟到隔離拜完神，拜完偶像咪要隔離食嘢咯，會唔會啊？梗係會噶嘛，係咪？即係人流咁多，梗係開翻一食肆喺度啦，係咪？即係發達噶嘛會喺偶像廟裏邊坐席咧，其實講嘅就係頭先我想講嗰啲
筵席嘅嘢啊，點解？裏邊嘅食物就一定係拜個偶像，因為供應商幫你拜咗噶啦，的過嚟嘅啫。啊，喺咁情況下邊嘅時候，佢話咩咧？為咗良心軟弱咧，啊，豈不放膽去吃那祭偶像之物？即係話你真係同佢講唔道理俾佢聽，唔緊要嘅食啦，因為佢以前就係咁樣嘅，覺得唔妥，咁你就話俾佢聽冇問題啊！但係我未信耶穌之前，我覺得有問題，咁所以信咗耶穌，而家你話俾佢冇問題，咁即係咁係我點啊？啊，叫我翻去拜偶像啊！即係有難處喺度嘅，即係對於某啲人嚟講係有難度喺度。好啦，面對有難度嘅人點啊？唔食咯，所以大家你估世界係咁啊？即係應該係嗰個古代嘅一啲嘅佢食物嘅情況喺度㗎。即係呢個係一個即係古物嚟嘅，呢個係一路即係飲酒啦、食肉啦，合有個壇喺度嘅。即係話咧，其實呢個係一個你可以話其實係一個古代世界嘅筵席嘅招牌嘅地方嚟嘅，係啦。嗱，古代世界嘅食肆就係咁樣噶啦，即係簡單嚟講係源於嘅祭壇嘅，即係話祭偶像嘅祭壇一路嘅黐埋一齊嘅，得唔得？所以呢個係一個禁戒榜樣嘅極致嚟噶，即係話咧，其實所以話耶路撒冷大會嘅教導係咪冇用啊？唔係，耶路撒冷大會嘅教導咧係一直延續於保羅喺羅馬書同埋喺哥林多前書嘅教導，特別係羅馬書，因為羅馬書嘅教導正正就係當時嘅好重要嘅一個問題啊嘛，即係羅馬書嘅個背景本來嘅羅馬教會嘅負責弟兄係猶太人，亞基拉、百基拉嗰啲革魯丟嘅年間，佢哋即係革魯丟就好奇怪嘅，唔知咩原因，總之所有猶太人趕走，唔俾佢留喺羅馬城。咁結果係點啊？咁亞基拉、百基拉咪離開咯，走咗去哥林多撞到保羅啊嘛，咁但係革魯丟嘅命令1年之後，佢自己死咗，下一個咧就廢咗呢個命令，咁結果啲猶太人就翻嚟，然之後個背景係乜嘢啊？所以嗰羅馬書好奇怪啊嘛，又講係猶太人，又講係外邦人，係嘛？所以中間由第9章去到第11章可以抌咗佢都得㗎。其實你由第8章尾一路黐落去12章就已經冇問題嘅。就好似明顯多咗一中間多咗幾章咧，咁主要嘅原因就係因為當時嘅背景啊。大家諗下喺嗰1年嘅裏邊，嗰啲猶太嘅基督徒領袖走咗，咁教會點算啊？咪另選負責弟兄咯，咁邊啲人做負責弟兄啊？外邦人咯。好啦，1年之後，嗰啲年輕嘅負責弟兄，即係佢講嘅健聰嗰啲嚟做負責弟兄，坐咗喺度啦，成年啦，服侍得好好。跟住文光俾人趕走嗰啲老嘅負責弟兄翻嚟，咁點算啊？會唔會爭權㗎？會啊嘛，知唔知道所以你知道岳飛成日喺度講，要乜啊，又要靖康恥，要迎翻殷徽二帝翻嚟。喂，後邊坐嗰個皇帝咁點算啊？呢2個皇帝俾人趕走，我至做到皇帝，而家你話迎佢翻嚟，咁真咩啊？你知唔知唔係秦檜最奸啊？個皇帝最奸㗎嘛，秦檜只不過係個知唔知啊？代理人戰爭嚟啦嘛，明唔明啊？最奸係佢，所以亞哈係最奸㗎，知唔知啊？耶洗別唔係最奸㗎，亞哈係最奸㗎嘛，係嘛？讀經都知道嗬，即係你塊牆喺個牆面，然之後耶洗別問佢咩事啊？係咯。咁樣啊！我幫你殺咗呢個賣葡萄園都唔肯賣俾我，即係好似阿侵咁啊！剔拖賣俾我，唔賣俾我，跟住唔自己出面，揾個助手出面，揾個太太出面，最奸呢啲啊，知唔知啊？一樣嘅即係
簡單嚟講，出現嘅問題就係、有班嘅真係猶太負責弟兄翻咗嚟，好啦，佢係猶太人，佢有猶太人嘅思維，猶太人嘅飲食習慣，佢喺呢個地方裏邊而家係一班外邦嘅基督徒坐喺度，嗱佢唔係翻嚟奪權嘅，好簡單嚟講，佢坐喺度嘅啫，即係讓呢班嘅年青嘅負責弟兄繼續喺度服侍。不過一齊去食飯過年嘅時候點算啊？一齊食下叉燒包啦咁，得唔得？帶佢去茶樓食叉燒包，死得㗎喎，係咪？得唔得？其實佢到茶樓乜嘢都唔食得㗎，你明唔明啊？所有嘢都唔食得，咁嘅鱔啊、鰻啊嗰啲冚唪唥都唔食得，即係等於即係用利記嗰個飲食習慣咧，其實我俾咗一個好簡單嘅原則嘅啫，就係、是、好食就唔食得，貴價唔食得，咁啊啲鯇魚你就食得，嗰啲咩鱔啊、鰻啊、海鰻啊、鮑魚啊、魷魚啊、龍蝦啊、蝦啊，冚唪唥唔食得，你知唔知啊？不知係嘛？所以我嗰個理論係啱嘅，不過呢個唔係好嚴謹嘅理論，就係、是、好味的、貴價的唔食得。你知話所以有試過黃福光弟兄，即係個舊約教授，曾經請過一個猶太拉比去建道神學院講書，然之後一齊去茶樓食飯啊嘛。嗰個黃福光嘢好叻㗎，因為舊約教授嚟㗎嘛，咁即係。諗完之後，成個酒樓裏邊啲食物，諗下邊啲食得，牛肉都唔得，裏邊可能有啲豬油啊嗰啲嘢喺度，唔得，所以就乜都唔食得，最嬲尾食咩食白饅頭。佢同佢講明啊嘛，即係晨早一日話俾佢聽，嗱我今日咧同你訂一紮嘅饅頭，就唔好落豬油啊，唔好遞啲嘢落去，即係真係蒸啊得啦。佢話咁難食啲喎，唔緊要，我哋即係招呼個猶太人啊嘛咁即係事後嘅笑話就嚟啦。事後笑話就因為嗰個猶太拉比嚟㗎，即係基督徒拉比，佢話佢聽點解冇叉燒包嘅？咁我乜都食㗎喎，我唔會避忌嘅噃，我最中意食叉燒包嘅噃。結果好多就即刻衝入去廚房，蝦餃燒叉燒包糯米卷馬都有得食。如果唔係咧，即係食白饅頭。即係簡單嚟講，嗱，大家一樣知喎，因為大家要相交咧，你係要避忌啊嘛。我發覺原來佢都唔避忌，咁唔使咯，咁啊自己得唔得啊？咁咪開心一齊食咯，咁就唔使自我禁制啦嘛。所以簡單嚟講，即係其實就係呢個嘅獨特嘅榜樣。所以保羅嘅極致嚟㗎。佢話咧，佢話如果食物叫弟兄跌倒，我就咩啊？永遠不吃肉，係咪？嗱，呢個係佢嘅背景嚟㗎，即係呢個叫乜？比如保羅都永遠不吃肉，所以永遠不吃肉啦。不過你知道保羅唔係永遠不吃肉㗎，佢就話俾你聽，如果令到弟兄跌倒，我就唔食肉。呢個係個背景喺度嘅，所以保羅唔係唔食肉，咁你就唔好話俾佢聽，保羅話永遠不食肉，嗰啲我就永遠唔吃肉。你食素係你嘅事嘅，唔關第啲事唔使攞保羅嚟做例子嘅。呢個係即係背後嗰個嘅即係情況嚟嘅。所以有個背景嘅。呢個係猶太人嘅智慧即係我俾大家一個好出名嘅智慧嘅説話啫。不要照愚昧人嘅愚妄話回答他，恐怕你與他一樣；要照愚昧人嘅愚妄話回答他，免得你自以為有智慧。簡單嚟講就係話，當你去睇一啲事情，除咗呢個經文就話俾你聽，當你睇一啲事情嘅時候咧，你係要深思嘅，得唔得？你要深度尋索嘅，得唔得？你要 deep thinking，要 deep seek 嘅。呢個就係即係背後嗰個嘅原因。所以係啊，記住簡單一句説話就係話，係新約裏邊係有一個咁嘅吩咐，喺咁嘅環境下邊，你唔食係好嘅，明白？當你相交嘅時候，免得破壞呢個合一。
其實你係可以自己設制嘅。其實食唔食冇乜所謂。喺咁情況下邊嘅時候，你選擇啲乜嘢咧？因為相交嘅緣故，我唔食，得唔得？啊，呢個就係即係背後嗰個嘅即係理解嚟嘅，得唔得？我哋真係睇到先。